呢度就係最冇人理嘅地方啦，就係長城大一頓啦。聽講呢度入邊係一個揾笨嘅景點嚟嘅，點解呢？係因為入邊嗰個加個石墩嘅啫，但係主要你嚟嘅地方唔係齋睇石墩嘅，入邊嗰個其實係有一個吊橋嘅，個吊橋同埋個河係好壯觀下嘅。我哋嚟除咗睇石墩之外，其實就係睇個吊橋同埋個河嘅。而家我哋坐緊呢個嘟嘟車去後邊啦。如果你係自己行路嘅話，你就要慢慢咁行到最尾篤嘅啦，所以比較遠嘅路程嘅，一個人影都冇嘅地方啦。呢個就係長城大一頓歷史文化體驗館啦，係主要俾你睇下嘅斷崖千丈長城之源係點樣嚟嘅。有一個叫做倪傳統嘅書法家，佢寫咗一個4個字長城大一頓。呢度就係關於呢個大一頓嘅歷史啦。逐更相傳嘅烽火，呢個就係烽火想當初明朝打仗嘅時候嘅信息嚟嘅。呢個就係烽火記載。以前呢喺呢個地方明牆暗壁係咁樣嘅，但係而家經過咁多年嘅風霜之後，已經變成咁嘅樣咗咯。呢個就係而家剩翻嘅天下大一頓啦。呢個就係大一頓。度就係萬里長城大一頓嘅開始，天下大一頓，跟住萬里長城連接落去，一直黐到去冇雷公咁遠。呢度就係萬里長城嘉峪關嘅大一頓啦。其實呢個係以前明朝嘅烽火台嘅，呢個烽火台呢，就係愛嚟防止匈奴入軍進攻中原嘅。但係而家咁多年之後，幾百年啦，個烽火台已經係變成一嚿石啫啦，其他嘅石牆亦都風化晒啦。睇完大一頓之後，我哋而家嚟到嘉峪關長城大一頓嘅影視基地啦。喺呢個基地呢度係有好多蒙古包嘅，之前應該係拍好多蒙古戰爭戲嘅時候所用嘅場景嚟嘅。而家我做嘅目的就係一個啫。去呢個吊橋呢度，我哋要參觀呢個吊橋，同埋吊橋下低個河啦。沙地啦，佢個沙係好滑、好幼細嘅，同你哋去沙灘嘅睇到個沙係完全唔一樣嘅。我哋已經嚟到蒙古包嘅軍團啦，呢個就係蒙古兵營啦。後邊呢度有好多蒙古包嘅，但係呢度其實係現代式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有射箭、有雪糕、有烤腸嘅喎，好奇怪啊！不過都冇人嘅，通常呢啲地方係旺季嘅時候先開噶啦，淡季其實邊度會開噶啦？所以淡季咧係冇人嘅。呢度寫咩？瑞將，呢個係元帥個銅像嚟喎。入得到冇嘅咧？睇下先。哎呀，好可惜，鎖住咗添，開唔到啊！入邊黑麻麻嘅。由於呢個地方就太過樓梯啦，佢哋好難行咗，所以冇辦法啦，唯有我自己行啦。呢個地方就係戰爭嘅時候用專用場所啦，有大炮喺度嘅，應該係明朝軍隊對蒙古大軍嘅。如果冇錯嘅話，應該係宋朝，係咪？唔係喎，睇清啲係明朝嚟嘅喎。明朝軍隊，我哋要攻打大明朝，呢個就係入口，呢個就係軍營入口。我哋首先要攻打大明朝，就要經過呢個軍營打入去。而家我哋嚟到長城大一頓嘅吊橋嗰度啦，呢個吊橋係可以行過去對面嘅。嚴禁在吊橋上吸煙，使用明火。個吊橋係好靚嘅，呢個吊橋有人行至過嘅。而家你睇下下低有好多水源喎，估唔到而家呢個位置仲有水喎，個水係綠色嘅喎。高血壓、恐高症等不是通過吊橋的遊客。通常呢啲咁嘅山崖水應該係黃色嘅，但係點解呢個係綠色嘅咧？吊橋好揈喎，搖下搖下。
都幾長下噶。呢個長城第一等唯一一個值得嚟遊玩嘅地方就係呢個吊橋啦，就係長城第一等嘅吊橋啦。你可以睇到呢個吊橋係咁長嘅，而下低嘅水源呢係比較清嘅。而家我哋喺吊橋中間，呢個吊橋有幾長啊？全長200米得。吊橋嘅景實在太靚啦，你係冇機會見過呢個咁樣嘅奇景嘅。呢度吊橋嘅景象連綿萬里，你睇下吊橋下低呢個就係崖壁啦。我哋足之過咗呢個吊橋啦，吊橋過咗嚟之後就係龍門客棧，呢個就係龍門客棧。睇到個長城第一等就係對面嗰粒嘢啦，我哋放大去睇下先。冇錯，呢個就係第一等啦。呢個就係最尾一個景點啦，龍門客棧。明朝時代嘅，已經冇人喺度住咗啦，荒廢咗啦。睇完呢個第一等之後，我哋而家坐車仔去睇最後一橛嘅萬里長城。而家我哋嚟個景點咧就叫做完備長城啦。呢個完備長城咧，其實以前咧就係長城啲最邊嚟噶啦。呢度有一個地方佢係位置嘅，呢個係最尾一個長城關卡口啦。我哋而家一步一步上緊長城啦。呢個就係萬里長城最尾一個站，叫做完備長城。完備長城就係咁嘅特登噶啦。萬里長城萬里長，齊心樂意家鄉。萬里長城喺邊度呢？萬里長城，睇到啦，呢度就係嘉峪關嘅萬里長城，邊界最尾一個長城。因為好似馬騮嘅手臂咁樣，所以叫做完備長城。呢個完備長城係好高嘅，到嗰度咯。呢個就係完備長城，喺明朝嘉慶18年，為咗加強呢個嘉峪關城嘅防禦咧，係佢咧就揾派兵嚟呢度修葺過呢個嘉峪關，就係呢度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嘅呢個長城，你打仗嗰陣時，呢一個就係完備長城啦。結婚，我係祝佢嚟，因為我去結婚嗰日都未。太高啦，我哋去唔到咁高噶啦，行個半島翻屋企就好啦。一步一步再繼續行，我哋要挑戰自己，上萬里長城。最尾就係可以上到長城上高啦，太高啦，我哋應該冇機會上去噶啦，太高啦，我哋查古獸上高，呢個就係喺個烽火台啦。我哋而家就係上緊呢個萬里長城啦，呢個係邊關嘅完備長城。由於係太高啦，我哋梗係唔可以再上去啦，係咁樣告辭一遊啦。完備後嘅完備長城，到此結束，拜拜。